好嗱，首先咧，呢三件工具啦嚇，有電線嘅，OK， 唔可以掂水嘅喎。咁首先咧，裝落去個炮打器先啦。呢個俾電嘅位咧，就對翻呢個俾電嘅位，係啦，插落去，棘一聲。咁跟住咧，撳呢個掣就放低支棍，咁啊開。如果推翻上去咧，佢就會熄機㗎啦。好啦，放低先。跟住呢個都係俾電嘅位，就裝翻落去呢度。咁我 lock 咗 OK 㗎啦。OK。咁呢邊咧就駁落去主機嗰個入風口嗰度啦。記住咧，插翻條電線咧就俾電個摩打。如果唔係，部機係唔着嘅嚇。插咗落去之後咧，部主機就開掣。咁因為呢部分已經開咗啦，我哋咧用呢度呢個開關掣，呢個開關掣。咁開咗主機之後，再開呢個咧，咁呢個咧就會着燈，即係部機就正常操作。跟住一路吸嘅時候咧，個速度唔好太快，慢慢吸。喺張床度咧來回多幾次，一行一行咁樣逐行吸咯。最緊要係拎開張床單嚟吸，千祈唔好計張床單。一個禮拜吸張床一次就 OK 㗎啦。OK。